Hello YouTube， 我系李 Sir， 我呢条片咧系讲中四啊 M1 嘅第6.3 example， 咁啊第六课书啦。咁啊大家留意啊，呢条片咧都系咁 in 嘅啫，但系咧你记住留意啦，呢有个分母啦，系咪一项嘅？咁你可以拆翻开啦，逐项逐项嚟 in 啦，咁啊照 in 啦，咁 in 完之后咧，跟住出落下。嗱呢度咧要注意啦，由于你之前咧系 x， 咁个 absolute sum 你唔写或者。你冇懷疑都唔緊要嘅，但係如果呢度咧個 absolute sign 就起作用啦。不過呢條都顯示唔到個作用嘅，但我都要直接講啦。咁冇嘅代入咯，咪代三啊、三三啊、一啊、一啊咁樣代啦。注意，如果呢個係負數，假設負一，佢代落嚟呢度係 absolute sign， 即係咁樣負一。呢個意思即係攞個正嘅數值，即係一，得唔得？就係 natural log 一。因為如果你照 natural log absolute sign 負一，你會出現 natural log 負一嘅話咧，計數機係 error 嘅，得唔得？我講乜嘢？所以你係要攞個正值嘅，即係話咧係唔係負一係一嘅。OK 得唔得？記住咯噃。咁當然而家兩個都係正數，咁啊冇乜影響啦，咪照代三同一咯。natural sign 可以唔使寫啦。然後相減你話嚇 Sir， 我唔識得運作呢啲加減喎，咁唔識。唔緊要，你出小數喺 DSC 都俾嘅，因為佢冇話要 exact value， 除非佢話條題目一定要俾計個 exact value 出嚟，你就會出一個咁嘅數值，咁嘅表達式啦，唔係數值，咁嘅表達式啦，得唔得？就係咁簡單啫。咁呢個叫做深少少咯，都唔係好 level two。好啦，practice 6.3請完成佢，然後做埋18、19條，18、19條得唔得？咁短篇就去到呢度啦。